溫度咧變化得犀利嘅時候咧，小朋友就好容易咳啊、鼻塞啊、少少傷風感冒咁樣喎。我屋企嘅小朋友咁樣咧，坐唔定嗰啲咧，你就好難可以俾佢定定地喺度，俾你幫佢拍背嘅。Hello， 歡迎嚟到 VC Family 啊！大家好，我係 Wendy 啊。依家咧天氣變喎，忽時忽凍咁樣，小朋友嘅鼻哥啊、喉嚨仔啊，好敏感噶嘛。溫度咧變化得犀利嘅時候咧，小朋友就好容易咳啊、鼻塞啊、少少傷風感冒咁樣喎。咁但係小朋友咧，佢哋又未可以好似大人咁樣咧，識得咧將啲黏液啊、鼻涕啊咳出嚟或者係滲出嚟咁樣。喐啲耳就食藥嘅話咧，又會降低免疫力喎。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想介紹兩個方法咧，可以有效咁樣咧，幫 BB 同埋小朋友咧，將身體入邊嘅黏液咧排出嚟。喺繼續介紹之前咧，大家記得 like 我哋嘅 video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撳埋個小啷啷，下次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咁呢兩個方法咧，分別就係拍背啦，同埋精油熱敷毛巾嘅。咁我想講翻咧，呢一個產品咧，我係冇收錢、冇宣傳嘅成分嘅，純粹咧係我自己用開咧，覺得好好用先推薦俾大家嘅啫。佢真係我長期會備喺屋企，小朋友咳啊咁啊，我就會攞出嚟用噶啦。咁呢個精油香膏咧，雖然佢係奧地利嘅牌子產品啦，咁不過我喺亞洲嘅一啲網上平台咧，都係有見到有得買嘅，咁大家可以去揾下。咁首先我要介紹嘅咧就係拍背啦。咁其實拍背咧，佢就係用物理嘅方式咧去幫小朋友將已經出咗嚟嘅喺喉嚨同埋鼻哥嘅痰咧，就係幫佢哋走出嚟嘅。咁拍背佢嘅好處咧就在於你唔使準備任何產品啦，你唔使俾錢去買啦，你只係需要將你嘅 BB 或者小朋友擺喺個大髀嗰度幫佢拍就係啦。咁點樣拍咧？有請我哋嘅主角過嚟幫我哋演示一下啦。好啦，將我哋嘅主角請咗過嚟之後咧，然之後我哋就咁樣將佢趴喺我哋嘅大髀上面，然之後咧隻手呈有少少弓狀嘅，唔係平嘅喎，中間要有空氣嘅喎。然之後就係咁樣弓埋之後咧，就輕輕力咁樣拍，慢慢拍鬆啲痰。細佬唔好喐住啦。係啦，就係咁樣拍5分鐘之後咧，咁就完成㗎啦。拍完之後咧，佢鼻哥咧會有好多鼻涕流落嚟嘅，咁到時我哋就攞張紙巾抹咗佢就 OK 㗎啦。好啦，咁呢個拍背嘅動作咧，就有效將一啲已經係棘住咗喺喉嚨同埋鼻哥嗰度嘅黏液同埋痰咧，就帶出嚟。咁不過咧，呢個拍背唔好處咧，在於好似我屋企嘅小朋友咁樣咧，坐唔定嗰啲咧，你就好難可以俾佢定定地喺度，俾你幫佢拍背嘅。同埋咧，如果係一啲未鬆出嚟嘅棘住咗，仲係比較深入啲嘅地方咧，嗰啲黏液未將啲細菌帶到出嚟嘅話咧，咁咧就會到下一樣嘢，就係精油香膏啦。咁呢個精油香膏咧就叫做 Baby Loofah。咁佢同一個系列咧有俾埋小朋友同埋大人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專係俾6個月至到係2歲嘅 BB， 因為佢哋嘅皮膚咧仲係好幼嫩啦、好細緻啦。大少少嘅小朋友同埋大人常用嘅止咳精油咧，好似係樟腦同埋薄荷咧，就唔適合 BB 啦，太刺激啦。咁佢呢個咧就會攞咗呢兩樣嘢出嚟啦，所以去盡量咁樣減低咧 BB 皮膚敏感嘅可能性。咁佢除咗有凡士林同埋石蠟呢兩樣令到啲精油稀釋同埋變膏狀嘅嘢之外咧，咁其他咧全部都係天然嘅精油嚟嘅。咁成分咧我就寫咗喺下邊啦，大家自己慢慢睇啦。咁呢個精油香膏咧就唔係單單咁樣搽喺個喉嚨或者心口嗰度就算嘅。接住落嚟咧，我就會同大家介紹埋點樣去搽同埋點樣有效咁樣咧，令到 BB 將呢一啲精油吸收落去個身體入邊，進而咧去將肺入邊啊、氣管入邊嘅黏液咧排出嚟。咁首先咧，大家除咗準備呢一個香膏之外咧，咁仲要準備2條毛巾。咁我就會用呢一啲毛巾嘅，有啲殘，大家唔好見怪嚇。佢係咁樣嘅質地啦。佢叫咩名我就唔記得咗啦，因為係我媽媽喺
澳門嗰度帶俾我嘅。如果大家知嘅話咧，幫我喺後邊留個言，等其他觀眾咧都可以睇到啊。咁首先咧，我就將佢咧摺到咧差唔多好似 BB 心口呢一個大細咁樣啦。要準備兩塊嘅喎，一塊咧要俾前邊心口，一塊咧要俾背脊。好啦，大概就係咁樣啦。然之後咧，我就要將佢擺落去個焗爐嗰度調到60度左右，擺佢入去咧焗一陣，等佢暖身。咁喺等佢變暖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將個精油香膏咧去搽落去 BB 個背脊同埋心口嗰度。我哋就打開佢攞少少出嚟，大概係咁多左右啦。咁我哋就搽喺上半背嘅部分，然之後咧，喺胸口嘅位置咧，我哋都係一樣搽咁多左右。然後我哋就去攞暖毛巾，咁個溫度觸感咧應該係暖嘅，偏熱少少。咁如果係太熱嘅話咧，大家攞出嚟咧咁樣拍下佢啊，等啲溫度咧散開。一定要注意唔可以太熱，辣親 BB 個皮膚喎。咁我哋就攞條毛巾攝佢入去，敷一塊喺個背脊嗰度，另外一塊咧喺個心口嗰度。OK， 貼住個皮膚。咁就完成噶啦，着翻件衫，咁記得一定要保暖翻喎，上半部。好啦，今日我想介紹嘅兩個止咳方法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呢兩個方法咧各有好處同埋壞處啦，咁佢可以互補嘅。咁大家睇下唔同嘅情況之下咧，就用唔同嘅方法啦。同埋咧，佢哋咧其實只係舒緩嘅作用。如果有病嘅話咧，記得一定要去睇醫生啊。好啦，大家記得開心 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 video 啊！拜拜，下次見啦！